各位同學，你哋好啊！大家見我今日咧放咗啲樂器喺後面，咁即係又係卡洛斯同你講樂器嘅時間啦。有好多同學咧就問卡洛斯啦，究竟我識幾多樣樂器？咁要睇你點樣為之識一樣樂器嘅。如果個定義係可以吹個音階、吹首歌仔嘅，咁我諗我最少都識30幾樣啦。又有啲考到演奏級嘅同學喺度串我喎，阿 Sir， 你樂器有幾多級啊？我真正考過8級樂器，點都有。應該有5、6樣咯，8、6、48，應該都有40幾級咯。好啦，言歸正傳，咁今日同大家講咩樂器呢？就係我背後呢支啦，英文叫做 saxophone， 俗名叫做色士風，而真正嘅譯名咧應該係薩克斯先至啱。提一提大家，如果大家都喜歡風琴奇俠卡洛斯嘅頻道，請按右下角嘅訂閱。如果想第一時間接到新影片嘅通知，請按叮當。亦都歡迎大家按讚同埋留言問卡洛斯問題。好啦，正題啦。究竟 saxophone 係一樣點樣樂器呢？講樂器就唔可以唔講歷史嘅。其實 saxophone 咧就係一個叫做 Adolphe Sax 嘅人喺大約100幾年前發明出嚟嘅，之後就成為咗玩爵士樂不可或缺嘅一樣樂器啦。而 saxophone 嘅品種都有好多嘅。喺我面前咧有一支叫做 Alto Saxophone， 而我背後咧就有另外一支叫做 Soprano Saxophone。咁當然唔止咁少嘅，佢成個家族係有好多成員㗎。將來我哋有機會再慢慢再詳細解釋。首先咧，我就想同大家搞清楚一下，究竟 saxophone 呢樣嘢係屬於邊一個樂器組別咧？睇佢樣金光閃閃，呃到好多人喎，個個都以為佢係銅管，實際上佢並非銅管。點解咁講咧？其實只需要你睇下佢個嘴就知噶啦。每一種 saxophone 嘅嘴都有一塊黃片嘅，而呢塊黃片咧，正正咧冇花冇假咁話俾大家聽，佢係屬於單簧管類樂器，咁亦都即係屬於木管樂器咯。點解咁肯定話俾大家聽，佢唔係銅管樂器，係單簧管類樂器呢？因為卡洛斯細個嘅時候，第一樣學嘅樂器係單簧管，而我棚牙咧係吹唔到銅管嘅，只不過後來老師就叫我轉吹 saxophone， 咁就發覺基本上係原理係一樣嘅。而嘴型都唔使點變，講咁耐，不如試下吹俾大家聽咯。相對單簧管嚟講咧，由於色士風咧用咗金屬嘅身體，所以佢嘅聲音咧真係帶有少少銅管嘅味道嘅。而又因為用咗單簧管嘅嘴，所以咧喺個嘴唇嘅變化方面可以做到好多功夫。所以你聽到佢嘅聲音啦，變化多端，最適宜於用嚟演奏爵士樂啦。正如好多玩搖滾樂同埋爵士樂嘅明星一樣，佢哋一生追求嘅咧都係點樣改變樂器嘅音色。所以研究 saxophone 研究得深入嘅人咧，最終極咧，還是係玩過 mouthpiece。嗱，我依度手上有另外一個 mouthpiece 咧，就係金屬嘅，咁個聲音咧自然更加火爆啦。咁但係都係用呢塊咁嘅黃片放上去喎，而黃片嘅號數咧亦都有分別嘅。咁我可以演奏下俾大家聽，兩者有咩分別？唔係心理作用啊！大家覺唔覺得佢係火爆好多嘅聲音？所以一般嚟講，我自己喜歡塑膠嘴多少少嘅。但係上台我就曾經用過佢啦。
咁呢一支直不甩嘅又係咩傢伙咧嚇？好多人誤會咗以為係一支金色嘅單簧管，咁實際上咧佢係叫做 soprano saxophone， 即係高音嘅 saxophone 咁解。嗱，佢個指法咧即係同單簧管差唔多噶啦嚇。如果你有聽過著名 saxophone 演奏家 Kenny G 嘅作品咧，你就需要知道佢就係用呢支 saxophone 演奏出嚟噶啦。希望經過完今集嘅介紹，大家都會對色士風呢樣樂器加深認識啦。如果各位都喜歡卡洛斯為你介紹樂器嘅話，千祈唔好唔記得加 like 同埋評語啊！拜拜。